好，我哋今晚咧就人民風景咧，請到黃教授啊，何教授，何孤蘭教授，係啊，咁啊又嚟講咧歷史，但係歷史中咧又包含武俠喎，係呢個武俠文化咧喺香港咧真係可以話咧，即係風靡咗40幾年，係啊，由1950幾年咧喺澳門打嗰場咧，吳陳比武，係。開始翻嚟咧就三位咧呢個大公文匯嘅作家咧就可以寫武俠小說啦，3個嘅，嗰個陳帆就收尾寫下就唔係好出名，但係咧梁羽生同埋金庸咧就越寫越出名，係啊，寫到七幾年至鹿鼎記最後啦，鹿鼎記七唔知73、74年，係啊，至開始咧唔寫，咁但係咧就風魔啦，因為點解咧？後來電視呢個產業咧繁盛啊嘛，我哋都拍唔少啊，我哋時買晒差唔多買晒拍唔拍一件事都買晒。咁梁羽生嘅都買一啲，但都冇拍，唔係拍好多啫。街市我拍咗幾出啦。街市拍咗，街市拍有最早係佢孫玉標嗰時第一次拍嘅，就鹿鼎記神雕係咪佢拍過？係啦，梁羽生嗰啲瓶中合影錄，瓶中合影錄啊，七劍下天白髮魔女傳啊，七劍下先生啊呢啲，當年咧50年代嘅電影咧又拍好多啊，張瑛嘅喎。張瑛做嘅記啊，過癮啊！第一個楊過係謝賢嚟嘅喎，咁邊個小龍女啦小龍女咪南紅，係啊，最呢個第一代係張瑛都做過嘅，張瑛做張翠山個老豆，又做張翠山，張無忌老豆張翠山喎。白燕做殷素素嘛，真係徐小明做張無忌，係啊，咁金毛獅王梗係石堅啦，連戲連到做電視都係佢，都係堅啦，真係石堅好嘢，正宗嘅金毛獅王，正宗金毛獅王，所以大陸收尾再拍咧，啲金毛獅王嘅造型啊，同埋咧嗰個威勢啊，我睇嗰出就徐錦江做金毛獅王，係都 OK，徐錦江，但係冇石堅嗰種威猛，癲得嚟咧，夠雄獅咁惡。石堅啊，真係武藝高強，咁啊真係好打得。係啊。嗱，呢啲冚唪唥都係電視電影都係70年代㗎啦，因為60年代仲係未有電視。係無線1967年先有啦。係。但係你呢個梁羽生，即係話我哋講新派武俠小説啊，個開山之作就係《龍虎鬥京華》。係啊。嗰個就講義和團嘅北京嘅事，但係嗰件事咧同期同頭先次官所講嘅吳公儀同埋陳克夫嘅比賽同時出現嘅。嗰時我9歲，你9歲啊？我9歲嗰時嗰場比賽喺澳門啊嘛，嗰時仲喺澳門。你有冇走去睇啊？新花園？我老豆老母去睇咯，我聽到咧就係開始就嗰時就開始。我哋睇武俠小説咧就唔係攞書嚟睇嘅，就日日追報紙連載嘅。龍虎鬥京華嗰時咪就喺新聞報連載咯，睇。好似嗰場比武打咗2分幾鐘嘅啫喎，2-3分鐘啊！何賢啊嘛，何賢負責做籌錢，因為嗰場比賽咧就係呼應呢個石硤尾大火，有慈善，嚟籌款，咁你不要講個淵源啊！因為咧嗰場比賽咧要知道，吳公儀嗰時就52歲，陳克夫就37歲，即係講年齡，梗係陳克夫係贏嘅。咁之所以有呢個淵源咧，因為吳公儀咧就喺度揚言喺香港，吳公儀代表香港，陳克夫代表澳門，咁啊吳公儀就話自北而南，未逢敵手，係啊！呢句說話就過咗少少啊！咁啊，陳克夫就話：我係自南而北，我都未逢敵手，咁咪不戰咯。係啊，我不戰後就話你冇見住咁，不如大家嚟講一手，講手，唔係講乜嚟噶嘛？要講。奈何咧，香港咧就唔准咁樣比武嘅，係因為咧。要立下生死狀啊！係啊，咁呢個咧香港係法律唔準啊，咁啊澳門準喎，澳門都唔得。
澳門聽講咧，因為後期我睇到到陳克夫80歲嗰時咧，呢個吳公儀早死先啦。陳克夫80歲嘅時候，報紙訪問陳克夫，問佢既然係有危險，遲遲嗰場比賽唔可以舉行咧，就係澳督唔肯簽，因為驚打死人。但係你頭先講生死狀啊嘛，生狀啊。咁啊，陳克夫後來咧就話何以問陳克夫點搞？唔通到時泡湯舉唔到？咁啊，然後咧就話陳克夫就話咁啦，我保證我一定唔打死吳公儀。如果吳公儀打我唔夠打咧，我亦都唔會俾佢打死。到時我就跳落台。咁就算啦。咁樣啊。咁然後先至澳督先簽。咁澳督咧去喎，澳督兩公婆抗麗咧，親臨呢個。過萬人啊！現場喎，過萬人啊！現場親臨。嗰時你知啊，嗰時嘅飛咧有10蚊至到幾十蚊，但係嗰時不可不知，嗰時嘅飛10蚊咧就炒到100蚊。係，但係嗰時你知道嗰時100蚊幾多錢啊？嗰時嘅物價就你知啦。係啊，嗰時嘅物價就1000零2000蚊一棟樓。咁你可以計啦。係啊。你可以計啊！我啊見到啲相嘅啫，嗰時又冇辦法拍到啲電影咧。有 YouTube 啊 ，YouTube 可以睇到佢個比賽經過啊！你上劉天賜嗰個都有，因為我咧9月24號咧就同阿陶傑去講，從呢場吳陳比武講起，即係講呢個後邊嘅幾分鐘啦。嗰度有佢咧拍咗3個 version。3version 咧，即係話咧，用3個角度去拍，咁好清楚嘅。每一個角度咧睇得好清楚，點樣出拳，點樣講。咁呢個聽聞咧，半個太極攬著尾咧，唔係佢用搬攔錘，搬攔錘打到呢個陳克夫嘅鼻梁，咁啊就流血。咁啊好似吳公儀㗎，就嘴角都有少少血，但係問題就陀然即刻就話。停止，不勝不負不和，就完結。因為咧就話，因為兩個人都犯規，因為兩個人都起腳，係啦，起火可能驚住，起火咪起腳咯。我明唔俾起腳噶嘛。係啊，咁但係咧，如果你睇錄影帶咧，嗰個菲林咧就唔好睇噶，係爛仔交嚟嘅啫，即係唔係好似我哋想象裏頭啲。武林功夫係啊，不過一來一往噶嘛。吳公儀係嗰個吳鑑全嘅大仔啊嘛，長子啊嘛。吳家太極嘅傳人啊。咁啊，白鶴就話所謂白鶴有3夫嘛，一個就係陳克夫，一個就陸子夫，一個就抗本夫。係啊，白鶴3夫嘛，嗰時有講。咁啊，呢個陳克夫咧就代表白鶴。係嘛？係爆嘅，係啊，爆嘅。咁打嗰場比武咧，點解會惹起後段嘅一個武俠熱咧？就因為咧呢個左派呢個文匯大公咧就報道咧就係好多人爭相要買報紙去睇，即係佢好關心呢件事。咁啊呢編輯咧，哇嗰個頭腦真係轉得快，一轉。呢個羅夫啊，羅夫嚟㗎，羅夫唔喺度咧。係啊，羅夫好個頭腦轉得快。新馬報總編輯嗰時係啊，即刻就囑咐咧佢啲編輯就而家啲我哋講金庸同埋梁羽生同埋陳發，你哋試下寫武俠小說，睇下咧吸唔吸引，食住呢個風氣。係啊。就係呢個風氣咧，一食到就掂啦。係啦，不過佢哋其實阿何教授可以講下嘅，因為咧點樣講咧，就話未出現呢啲新派武俠小說之前咧，有本咧已經奠定咗新派武俠小說嗰個輪廓啊，就話嗰本叫做清代嗰本小說叫《三俠五義》，係啦，好似係丁玉坤寫嘅。呢個《三俠五義》，因為《三俠五義》裏邊所講嗰啲咩穴道啊、暗器啊、咩性咧，以後全部都跟晒。而家講點穴啊。係咪？而三俠五義輕功啊，三俠五係輕功，三俠五義講嘅就係宋朝歷史嗰啲包公啊，何教授講包公啊，係啊，講南俠展昭啊嘛，又講北俠呢個歐陽春啊，係啊，係嘛，因為全部就係宋代啊，就講宋仁宗係嘛，包公嘅時候。宋仁宗，宋仁宗。啊，《水滸傳》第一回都係講宋仁宗，講
講呢個五走妖魔啊嘛，洪太尉啊，洪太尉嘛，嗰時係宋仁宗年代喎，范仲淹嘅年代喎。係啊，咁你要拖翻幾多年嗰班人先至大噶嘛？幾十年要4世好似係嗱，由宋仁宗去到宋徽宗，經歷幾多個皇帝啊？咁佢仁宗末年啦，咁經歷咗英宗啊幾年就死咗噶啦，神宗到哲宗，哲宗到徽宗，係啦，即係皇帝係多。其實咧，佢哋個個都短命嘅。英宗3年，係咁，然後神宗10幾年，咁啊，哲宗連埋佢阿嫲攝政加埋都係10年夠，即係加埋冇多年啱㗎。所以咧，仁宗末年，當佢頭胎即係出世啦，妖魔出世啦，到佢阿林沖老哲琛都30幾40歲嗰啲啦，咪啱幾廿年咯。係啊，咁啊，宋徽宗嘅出嚟就整一個啊，宋徽宗就出一個叫高俅出嚟，啱啱就話喺宋徽宗嗰度咧，宋徽宗度踢嗰啲叫做竹谷，竹谷就係而家足球嘅前身啦，足球啊！我見幅相咧，佢真係好似而家足球咁樣喎。佢有龍門㗎，有龍門咯，而且佢分隊比賽㗎，喺東京慕華錄有啲球星嘅名㗎。咁當然咧，球星。就高俅就唔止後來撈起咗啊，做太尉添啦，唔止做球星啦，有名有姓嘅。佢話呢個水滸傳話高俅一個鴛鴦腿，啱啱跳到佢門口，喺佢面前，佢本來送差啫嘛，送嘢啫嘛。流民啊，本來做流民嘅啫。佢就個底細咧，真實嘅高俅，我係寫個篇文嘅。呢個係真嘅，真係奇人，真係奇人。佢係蘇東坡個書童，所以書童，所以佢手字都得嘅。咁蘇東坡咧。咁佢喺元佑8年咧，佢就離開京師出去定州做大帥。佢話：我走啦，唔帶你走啦。不如我轉介俾我老友曾布。奇怪，一個新黨一個舊黨。其實佢哋日頭就好巴閉，夜晚夜晚好嘢。夜晚就齊馬殺雞嘅，日頭就鐵公雞。咁曾布就話：喂，我都冇乜位收你個伙計喎，冇書童。好。不如介紹俾王駙馬、小王都尉，咁咪結咗個緣咯。咁小王都尉就係阿宋徽宗個姑丈嚟㗎啦。咁佢背後支持阿宋徽宗，即係謀奪帝位。係因為個哥哥哲宗就冇仔，又病重。王駙馬咧個功能咧成日出入皇宮，一味向個太后落藥，話好啊，徽宗好啊，端皇好啊，孝順。點好咧？佢除咗字之外，畫之外，聰明啊，捉圍棋又得。捉圍棋又得係啊。喂，最緊要咧，因為佢飛波嚟㗎，飛波乜都得。個太后嘅考慮，太后自己冇仔，佢係正宮，神宗嘅正后，佢冇仔，但係佢啲外家姓向嘅，咁你要顧佢哋噶嘛。咁當時爭皇位嗰個咧就係佢朱太妃哲宗阿媽，哲媽係啊，佢個即係哲宗係個朱太妃生嘅，咁而家咧佢個太妃就梗係想自己第二個仔做啦，其實暗鬥嘅。個太后就話。如果你個第二個仔做埋皇帝，我向家冇得企啦。我要揾一個仔，神宗嘅仔，同你冇拉楞嘅，咁個向你效忠表態，咁咪揾佢咯。我就揾阿徽宗。咁佢關鍵咧，我研究咧就係咧，朱太妃就買咗當時嘅首相張敦噶啦，張敦一口買起咗噶啦，買咗啦。我撐你，開御前會就撐你。咁佢揾個首席太監聯絡阿張敦。咁啊，徽宗咪揾高俅聯絡邊個？曾布，曾布樞密使啊嘛，一啊二啊嘛。喺御前會議，佢太后話：因為點啊？皇帝死咗咯，咁嗱邊個啊？我冇乜所謂嘅，個都係神宗個仔。咁張敦就話：呢個啦，呢個又係皇帝個親細佬。係咁點知咧？太后就話。唔係啊！阿徽宗仲市正，端皇幾好，先帝話佢個福氣。咁張敦心急就徽宗輕佻浮躁，不可以做人君。嗰時好僆仔嘅，18歲，18歲，僆仔。但18歲根據阿柳祥教授研究，佢18歲已經注解《道德經》啦。咁犀利啊！好聰明噶，《道德經》真係難面之術啦，好精噶。咁太后同個首相行緊嗰時，嘭一聲曾布。撲出嚟講嘢，我哋撐你太后。張敦冇同我哋商量，張敦話未講好咗係佢嘅，點解你反口？咁曾布就聰明，俾人就俾高俅轉達，因為高俅識佢噶嘛。咁徽宗我揾個生眼嘅，即係冇咁高俅搞掂咗佢。咁其他阿蔡京個大佬蔡卞，其他啲人
風頭火勢轉風搬龍門係啊，係啊，我哋都支持太后嘅，咁係啊，嗱，其他啲人都話阿輝宗掂嘅，你嘈乜嘢？於是拍板就俾咗阿輝宗，就輝宗入嚟啦。咁啊害國喎，成個北宋就咁送變咗咯。我哋又唔知道啊，何教授咁多嗰啲咁多枝節嗰啲歷史咁詳細啦，我淨係睇下宋徽宗嗰首字啊，呢個咁啊冇一定喎，實咁睇啊，手金睇係靚，但係梗係好似好冇骨氣咁啊，係咩？我啊覺得唔係喎，有藝術價值喎，畫啲公仔好靚。我哋咧現在即係研究宋徽宗咧，以前一面倒就話花花公子，但係而家就唔係咁睇，係啊，即係覺得佢好犀利。佢做藝術家就一流，但佢做皇帝都好犀利。其實咧，我哋研究咗個貪勝不知輸。一陣講點解咧要講到宋朝宋史啊？因為太多武俠小説講宋。冇錯啦，宋朝其實咧就講。《水滸傳》咧都可能係長篇武俠小説嘅始祖啦，係啊，咁啊一陣講啊，新聞之後再請教何教授。咁啊聽呢首咧又係古龍啊，當年咧嘅巨作啦，咁啊係陸小鳳鄭少秋唱嘅。好，我哋翻嚟咧繼續講武俠文化。何教授，我哋繼續咧講下呢個武與俠呢兩個字先。武俠呢兩個字係點樣嚟嘅咧？最早咧就係先秦個韓非子嗰篇文叫做五道。咁當然啦，統治者就批評文武都鬧噶啦。佢儒與武亂法，文與亂法，俠與武犯禁，武與俠犯禁。係啦，咁啊呢篇五道咧就要不可不提。因為當年有個人咧發覺，哇！睇咗即係非同小可，即係全世界從來未見過咁正嘅文章，係咩？哇！咁呢個人咪叫秦始皇喎。哦，係啊！佢就哇即刻揾，喂！呢個人都一定要認識。咁應該佢下邊有個神仙叫李斯嘛，叫我同學嚟嘅。唔開心，我引介你啦，我介紹你識佢啦。所以個問題就話，秦始皇嘅統治手法全部嚟自呢個五道。亦係法家嘅，因為五道咧，而家香港嘅啲特區政府都可以借鏡，就講話有五類道從呢個社會一定要消滅。道咧就係咧嗰啲書蟲啊，書蟲為之道，係五種蟲，五種禍害社會嘅。其實個俠嘅來源咧，同先秦嘅墨家好有關。係啊，好多人都咁講嘅。係啊，墨家就真係好俠啦，有俠義啊，即係你有墨子同埋嗰啲墨家，即係墨家啊。佢嗰手下嗰紮死士啊，係啊，墨士咧，佢呢紮咧真係仲緊要過而家 ISIS。係啊，佢話佢死啊，同你死過嘅，真係佢都唔屈嚇。喺嗰陣時，中國已經有呢種咁樣嘅風氣同諗法。同埋佢哋點解墨家咧？可能就話佢啲信徒好多已經即係話喺上面已經刻咗字啊，已經講到啲命你係罪犯嚟㗎啦。係啊，即係根本已經係判咗死刑㗎啦。未死嘅死，未判咗死刑未死，當然就係即係乜都咁做啦。咁何炳棣教授咧，佢晚年嘅力作咧，佢講到秦一般好弱嘅，佢打敗咗其他六國啦，開始就係有班墨家咧係幫秦國，最初係幫佢。不過幫完之後咧，後來我強大咗啦，咪梗係過橋抽板，打完齋要和尚反過頭嚟鎮壓呢啲嘅墨子。咁你走去民間咪變咗俠咯。係啊，但喺其實係我哋知道係戰國時代所謂四公子啊嘛。係。其中養俠最多咪孟嘗君咯。係。乜人都有㗎。雞鳴狗盜。好似貝駕。係啊，冇錯。後來佢自己嘅封邑薛邑裏邊咧，哇！集中晒當時全國最多眼仔。係。情恐走佬嘅，被人監禁嘅。屠獄嘅、殺人嘅，乜嘢人都有。佢食客3000啊嘛。係啊，食客3000啊。後尾佢都唔掂，後尾佢依班食客就仲有一個勁人，就叫做馮諼。係啊，黑晚上就教佢，我同你掘3個窿，三個窟，搞到就3窟。咁就呢個就馮諼嘅計仔啦。係啊。唔知孟嘗君先冇事。不過後來孟嘗君咧就慘啦，都係個人咧，即係都唔得嘅，所以後來最好嘅門客啦。馮諼咧走咗跟咗信陵君，係，但信陵君嗰個好嘢，
我哋杜冰湖嗰個，佢咪有個珠海嘅，係珠海。咁佢軍師就侯迎，咪嗰兩個就俠嚟嘅，真係犀利嘅。係咁，然後一直咁呢種嘅俠嘅作風咧，一直就去到漢朝。其實最後咧，太史公咧寫篇遊俠列傳啊，仲有刺客列傳，都係講同俠有關嘅嘢。所以我哋話最早期嘅武俠文學咧，就嚟自司馬遷嘅史記，裏邊講兩個最典型嘅人物，一個就荊軻啦，另一個就聶政，而家都好似啲武俠小說有咩情節，都係根據㗎。聶政嗰啲，聶政因為佢問題，佢死嘅時候攞塊劍啊，整爛晒塊面，毀容，睇啲人認唔到佢樣，為免連累家屬啊，係冇錯，佢家姐認到啊。佢家姐認到，家姐話：我先要俾翻你個名嚟，會冇人知道邊個人做啲咁嘅嘢。係嗰陣時又冇驗 DNA 喎。係啊，全靠啲親人啊。佢嗰時啲俠咧、刺客咧，又唔一定武藝高強。你睇荊軻就肯定係渣啦。如果佢武功高嘅，就唔會殺唔到。一嘢就懟死㗎啦。係啦，佢應該去等埋一個俠嘅老勾踐啊嘛。咁嗰個遲唔到，佢揾到長武羊喎。長武羊僆仔嚟啊嘛。僆仔。殺人唔眨眼咩？街市度喺街市就得，去到上到嗰啲手能腳震，就賴尿啊！手能腳震咁啊！你失敗啦！如果佢喺埋度，兩個打一個，有機會贏啦。結果佢唔上得去，就靠話荊軻單打獨鬥，武功又唔得，咁咪輸咗啦。功太貴啦，係啊，即係佢可能有腦嘅，即係有謀就冇用嘅，即係個技擊唔得嘅，係。所以呢個就係司馬遷嘅最早期嘅列傳，遊俠列傳、刺客列傳就係最早期嘅武俠文學。係佢遊俠列傳裏邊咧，佢最後嘅讚咧有幾句好精彩。佢話：今遊俠其行雖不軌於正義，然其言必信，其行必果。以樂必成，不愛其軀，負士之厄困，既以存亡死生矣。而不經其能，修佛其德。太史公好讚佢哋。呢個咧亦係咧我哋中國咧嘅俠啊嘅速寫啊，即係將佢精要概括咗。嗰陣時咧，我講呢個俠咧，寫話咗呢個俠咧，我同啲學生啊徒弟講，打咧就個個得，做俠易個得。有一樣嘢咧唔係個個得，就係做咗嘢唔經其功啊！係啊！嗱呢個咧就中國嘅武俠嘅特點嚟噶啦。叻唔切噶嘛，好多人都係啊！哇！我做咗咁嘅偉大嘅事，我仲唔希望留名青史咩？我仲唔希望咧個個講我咩？中國俠就係做完就算啦，輕輕行咗去，咁當冇件事嘅。嗱呢個特點咧就最喺中國俠裏邊咧係最大嘅。係啊。咁仲樂言啦，嗰啲咧梗係啦，嗰啲必要啦。我應承咗你，點能夠唔做啫？係嘛？咁搵條命去搏，都要做成呢件事為先。咁呢個咧係呢個品德上係好好，但係都唔夠我正話講嗰個做完算數。係啊，呢個中國嘅俠咧係難得。自從之後啊。呢個司馬遷寫完呢集之後咧，我睇到中國都冇乜咁嘅人嘞喎，少啦係嘛？少咁佢個俠咧，其實三國時代咧，你睇下孫權嗰老豆孫堅，係佢描述佢嘅話，佢任俠，呂布係輕俠。咁你睇翻轉頭，阿劉備嗰啲全部都係咁嘅人㗎喎，亂世就出俠啦。係。咁你曹操基本上都係個挺人嘅啫，破壞即係秩序重新整過嘅啫。咁你唐朝就犀利啦，一俠就犀利啦。以前我哋風塵三俠。呢個又係話武俠小說咧嘅短篇武俠小說嘅起始祖啦。裘宴俠，裘宴俠俠氣啊，可以變到裘宴俠。女俠就紅線盜俠係女。咁跟住阿舒淇咪咩聶隱娘啦，聶隱娘係啊，聶隱娘係算俠，大家拍嗰套電影就唔係俠啦，就唔打嘅。係，但係你其言必信，其行必果咧。你喺孟子嘅筆下咧，佢又係呢啲唔一定係最高嘅一個可以推崇嘅一個樣嘢嚟喎。可以言必信，行必果，可以係小人嚟喎，肯定係小人。再點解咧？因為你譬如話
我應承咗你一定要做，但係發覺問題，你應承嗰個人都講個係賊嚟嘅，咁你其實可以改㗎咯。係啊，呢個就可以合同個義啊，唔係有合就必有義喎。乜必要有義啊？佢合而家所講啲江湖義氣都係㗎。我哋個江湖義氣，可能個江湖義氣咧變嗰就話我問題幫你，其實個背後只係話。因為地方請你食一餐飯啫喎，咁要我拍心口做喎。咁李逵聽阿宋江講就因為宋江俾10兩銀佢跟大佬啫嘛。係啊，咁呢個就唔係義合嚟㗎喎。係啊，好多係私怨，係有好多係咧私嘅私仇。係啊，咁啊私仇私怨咧就係同合咧仲有一段距離，差啲㗎啦。所以咧就石玉坤佢個352咧，佢就話呢班合咧一定要咧係幫個清官。因為包公面對咁多奸臣，冇啲大俠幫佢忙，行出去10個都唔掂啦。所以整個南下展超出嚟啊！係啊，咪御貓咯，保護啊，即係近身要保護包公噶嘛。咪人哋一早嚟踢你鬥啦。石玉坤又係有啲咩背景啊？何教授，石玉坤352嘅石玉坤，石玉坤佢一喺清朝啦，你寫本小說啦。就係要出賭版，如果你好似《水滸傳》咁樣喐啲就殺人全家，專殺乜，即係唔得嘅。咁佢就包公係清官啦，所以佢就製造到啦，包公身旁好多大俠嚟幫佢。咁佢係即係就住嗰本書出賭，等於《水滸傳》咧個特點就係佢前期咧，哇劈你反叛朝廷嘅。但後嚟接受招安，就係咧咁聽話，點解啊？個背景《水滸傳》出版嗰時咧係明朝，出錢印出嚟嗰個整到100回，後來加到120回，嗰個邊個啊？錦衣衛大佬嚟㗎，嗰個武定侯郭勳。喂，佢係錦衣衛阿頭嚟噶，佢點可以公然叫班人去郭勳係作反？所以佢整到咧，水係忠義嘅，義仲要忠義，忠義行道，忠義有一樣忠義，因為早期邵蓋就罪義，到宋江就將個罪字改做忠義，係啊，忠義堂毛澤東指出嚟噶嘛，哇，點解將邵蓋嘅罪義廳改做忠義堂？咁就多咗個忠字。關鍵就係你仲要接受招安，點樣招安出版嗰個係錦衣衛大佬嚟㗎，佢點可以寫本書叫人作反？佢10個頭都唔夠啦。所以你又來金聖嘆就話後邊嗰50回唔要，抌咗佢70回就係最完整㗎啦。係啊，就去到要斬，去到冇招安呢回事。冇，去到嗰個罪義，大家派咗你個崗位任務，咁就拜拜。係啦，後邊好慘噶，後邊唔係死得好慘，佢唔係唔淨止死得好慘，佢個忠義個忠字去到邊度咧？就話宋江直情要整死李逵，係啊，李逵喺佢死咗之後作反，你死埋，驚你作反，報夢俾吳用嗰班友照吊頸，係啊，全部呢個忠去到呢個地步噶，忠到我哋就懷疑咧，阿宋江話我最後咁嘅下場。就因為你李逵嘅死仔，喐啲啊殺咗高俅全家，喐啲啊殺咗蔡九知府全家，你害到我同呢班大官反晒面，我咁嘅下場，我成世人俾你敗咗，咪揾你去即係戰師弟咯。即係宋江就冇用嘅，佢好低格嘅，成世行做節度使啫嘛。係啊。冇錯啊！所以金聖嘆係極度呢個厭惡呢個宋江。咁華東都唔中意噶，中意上鋪就係後邊話投降啊！你農民革命嗰陣王府啊，嗰陣能農民革命噶嘛？你再去剿佢，有冇搞錯啊？即係咁，甚至咧就係懷疑其實即係宋江有冇接受招安咧？咁曾經懷疑冇嘅，不過後來所以歷史學家炒啲料出嚟，真係有招安。不過招咗安跟住宋江咧打敗咗方臘咧，跟住就唔見咗啦，又俾人整低啦。即係你講嗰個真歷史，佢有打方臘嘅，但打完之後咧，影都冇，咪梗係俾人料盡工廠啦。反而咧到即係立亂靖康之難，南宋初年呢，有個有名有姓話到明宋江餘黨嘅人又嚟作反，嗰叫史斌，文武啊，咁我哋懷疑即係史進，即係史進，就係史進嚟嘅。係啊，宋江係好渣嘅。史進開始啊，第一回就講啦，出場嘅係啦。
但佢都係不分道理嘅，因為佢當年期咧，史進做史家莊嘅即係食 Q 啊，係啊，然後就對付嗰啲下邊嗰班山寨嗰啲賊，因為咩跳甲陳達嗰邊，但跟住佢收咗人哋嘅禮物咧，嗰啲係賊贓嚟，佢照收喎。係啊，佢都覺得好嘢喎，啲手就要覺得係已經唔好意思喎。佢覺得義氣啊嘛，好義氣嘛，就係已經，所以啲江湖嘢好有問題。咁你掠咗人個湊嘅阿朱同，掠咗人個仔細路仔有咩咁咩嘅大罪，或者點會咁樣嚟到去揾個細路仔嚟過橋，斷你後路啊嘛！你斷你阿朱同後路，係啊，哇好殘忍啫！如果而家用呢啲所謂你要話俾人聽，所謂逼上梁山就唔係朝廷逼你上梁山，而係你梁山拍嗰班人逼你上梁山。好多個都係，唔係官逼民反㗎。係啊，好多個都係㗎，係嘛？係啊。即係就算到盧俊義嗰啲係咁樣度條橋啊！度條橋你飛上梁山不可，係啊，根本唔係朝廷逼嘅。係你徐陵俾人盜完金甲，又係咁逼上去，係等你冇路走，揾阿時遷去偷你，係嘛？所以咧，就呢個咧好多，不過嗰陣時咧一股冤氣啊，即係嗰啲呢個寫啲故事咧。呢啲係集合嘅故事嚟噶嘛，民間都好大冤氣。如果唔係集合，我覺得啊，何故人，你覺得後來發展到譬如梁羽生、金庸佢哋寫嘅武俠小說，即係冇《水滸傳》咁，即係話咁殘忍啊！你睇下好似武松喺血濺鴛鴦樓嗰度，係男女老幼見人就殺。嗱，新派武俠小說咧，去到金庸梁羽生班就冇呢啲咁樣嘅都有，會話。喂，係壞人先咁啊！如果係中意嘅冇嘛，係壞人啊！殷素素就話你嗰個鏢局冇辦法送到余代岩，咪殺晒你嗰個咩鏢局全家咯，得佢魔女啊嘛，係魔女咁李莫愁因為唔中意舊情人，你有個軟字都唔得，係啊，見人就殺，見人打啲血掌落去人嗰個牆嗰度。見一個就殺一個，唔關事喎。解釋到係心理變態。心理變態啊！心理變態。武松係咪心理變態咧？大英雄嚟過喺《水滸傳》裏邊。武松咧，我哋分析咧，即係細心啦。佢一生碰過幾個女人。第一個女人阿嫂啦，阿老手潘金蓮電佢啦，佢唔殺啦。咁後來阿嫂就整死咗自己嘅大佬。但係佢咪對女人毫無興趣？唔係，佢去到孟州，佢將刀劍氹佢。請我飲酒，然後揾個玉蘭歌女唱歌，咪唱水調歌頭喎，幾時有？喂，佢好冧晒，飲多兩杯酒，將刀劍見佢色迷迷，呢個好啊，呢個歌女我第日配俾你做妻房啊！喂，佢以為我終於成家啦，揾到個有人睇起我啦，揾到個靚女啦，唔知係個陷阱，點知陷阱？後來咧就係玉蘭話喺嗰度啊。玉蘭粉騙佢啊，所以佢覺得受騙啊嘛！我成世人咁威，俾個女仔騙，見到唔殺你。之後咧就阿武松都冇乜再講佢有咩同對女人咩瓜葛啦。有之前就普通嗰個孫二娘。係咁，孫二娘佢特登喺度即係整佢啫。又似你個冇夜叉喺度搞我咁樣。講下佢哋嗰啲調戲佢，但係嗰啲調戲係扮嘅。嗰唔係嗰個調戲引佢出手。所以講《水滸傳》咧，我哋啲朋友咧係分析裏邊咧，佢幾場啲打鬥啊，係真功夫嘅，啲技擊嘅。係，譬如話武松同張門神打，張門神都真啊！佢哋呢啲冇《水滸傳》裏邊嘅打鬥就冇後來冇話小說打到咁樣現大戰嘅入邊，通常真正打交幾招料㗎嘛。《水滸傳》咪係咯。咁啊，《水滸傳》咧講武松打虎嗰幾招咧。都好實用喎，好實用㗎，真係你可以用個腦諗下咧，真係老虎係咁樣打至得㗎喎，幾乎死㗎啦冇錯，係啊，俾隻老虎尾數完，老虎唔係最巴閉隻牙，最巴閉條尾咯，係啊，譬如一開始阿黃進去到史家莊，見個史進咧冇住支棍係咁嘅風車，好似我哋冇屬於話啲咩花拳繡腿嚟嘅，佢上陣冇用啊，一掃你成個趴低啊，係啊，冇錯。咁另外林沖打洪教頭嗰下，即係覺得我哋洪教頭渣嘢，其實你睇過洪教頭唔渣嘅，係林沖一嘢打低佢，一招料啫，一招料。好，聽隻歌先。
呢隻又係咧無線嗰陣時咧嘅主題曲《射雕英雄傳》喎，不過呢個應該可能係阿佳士喎，因為林木唱嘅。射雕好武功嗰個。好啦，咁啊就翻嚟廣東廣西啦。咁啊，何教授咧，我哋繼續請教啊嚇呢個。唔敢當。真歷史與呢個武俠小説嘅武俠啊。咁啊，我有一個段咧睇文章咧講咧，正話你講嗰個包拯啊。係。佢話真人同嗰個錄書裏邊嘅包拯咧有啲差異嘅喎。第一個樣咧，佢就唔係黑㗎啦，更加唔會喺額頭有個半月啦。咁有相為證㗎，包公有畫像㗎，佢係正，佢又唔係算面白普通人啦。佢亦冇話張龍趙虎王朝馬漢，更加冇作出公孫先生。何教授，你有冇去開封睇嗰個包公個紀念館啊？有，嗰啲全部作出嚟嘅，所以開封冇真嘢睇嘅。係啊，開封如果真正嘅古蹟喺地下啦，地下或者喺上邊一個鐵塔、飯塔，已經冚唪泥山蓋晒㗎啦，擺晒下邊。李自成毀咗個開封城啊嘛。不過有度係真㗎，何教授。睇嗰個劉少奇嗰個紀念館，佢喺嗰度死㗎嘛？嗰個係真嘅近代㗎嘛？近代啊嘛！佢話喺北京係咁樣漏夜送咗去開封嗰度啊嘛，喺開封嗰間本嚟係銀行嚟㗎嘛，但後邊嗰度死啊嘛，個大相國寺都後來嘅啫，大相國寺就係假㗎啦。當時宋人就話大相國寺咧有來歷嘅，佢係信陵君嘅府邸嚟嘅。哦，係咩？信陵君啊，魏國啊嘛，魏國咪大梁之後開封咯。咁啊喺翻原址都未定喎。喺原址嘅，大。咁咪而家嗰個所謂龍庭啊，都係假嘅。龍庭都係假嘅。天波府龍庭冇真嘢睇㗎啦，冚晒泥沙。喺下邊嘅地下城下都有幾個城喺度啊，下邊發掘唔到㗎啦，已經。而家發掘，我舊年我開封開會，佢就挖得好深，咁揾到。佢揾到佢送個基層咯，個地層咯，但係就當然掘唔到咩嘢啦，冇好多。開封近郊，當然啦，開封近郊個宋陵喺度啊嘛。不過巴閉啊，我哋如果唔係有人帶，入唔到去㗎。宋陵啊，宋陵啊，即係北宋嘅皇陵啊。有幾多個喺度啊？9個啦。9個齊晒喺度，齊晒喺度嘅。宋太祖、宋太宗、真宗、仁宗，咁然後仁宗、英宗、神宗、哲宗、徽宗都有。阿徽宗唔係徽宗喺後邊南邊，喺南邊嚇，齊晒好多後皇后嘅陵墓啊，好好睇嘅。即係呢個拱苑宋陵啊。哦，拱苑喺開封隔離嘅，係啊，嗰個係真嘅，可以睇到。但係會唔會睇到嗰個成個即係寫武俠嗰種文化係不斷咁轉變？你譬如話金庸同梁羽生已經好唔同啦。即係金庸係好西方式嘅，即係有晒好多電影手法，咁全部嗰啲即係嗰種西方嗰種即係畫面嗰種即係人物描寫都係啊。梁羽生就好傳統㗎啦。咁但係再做上數咧，譬如早期嘅，譬如還珠樓主，譬如你話寫臥虎藏龍嗰個黃道路，仲有你講嗰時嘅叫咩？南向就北照啊嘛，南就係嗰個叫做咩？嗰個叫做向海兒，向海兒即係平江不照山，係啦，寫《江湖奇俠傳》嘅，係啊，嗰個就嗰個好似係仲有白羽江白羽係啦，白羽就係記者出身嘅，係啊，全部寫，但係問題還珠樓主咧，講鄭正恩。佢全部啲嘢咧，嗰時仲係好傳統，就係儒釋道都包括在內嘅，有哲理嘅，係有全部有哲理，同埋咧佢嗰種幻想力咧就世界冇啦。我認為咧而家寫呢啲 J.J. Tolkien 都唔夠佢嘅，即係而家寫呢個好出名嘅J.J. Tolkien 就係呢個南非嘅英國文學作家。都唔夠還珠樓主係諗嘅嘢咧，諗到咁天空。其實清中葉咧有一本嘅《水滸傳》個續書咧，叫做《蕩寇志》。係《蕩寇志》。蕩寇志嗰個人嘅，因為佢係道光年間寫嘅，佢已經出到潛水艇啊，即係坦克車嗰類嘢㗎啦。有㗎啦。佢話揾咗個西方嘅，即係請個外援個僱傭兵啊嘛，幫佢整咗啲嘢出嚟啊嘛。佢可以喺個即係水泊嗰度啊出潛水艇攻入去啊嘛。
啲好得意嘅，即係另類嘅，已經用啲有啲科幻頭腦，即係你呢個水傳裏邊咧講到轟天雷靈震啊嘛，捽火炮噶嘛，呢啲就梗係到元朝先有噶啦，係，冇錯。但係會寫武俠小說人都犯錯啦，頭先我哋係咪傾到話喺金庸武俠小說嗰度，宋代應該冇標局噶。金庸喺歷史方面咧就即係犯錯犯咗好多嘅，後來佢不斷咁修改，譬如話你神雕俠侶將阿蒙哥喺襄陽城打死，梗唔係襄陽啦，佢後來個後記都話文化啦改唔到翻嚟，咁連郭靖個女叫郭襄，根本係人都知道將蒙哥打死嘅宋軍就喺合州吊橋山，就喺重慶隔離啫嘛，咁佢冇辦法噶，要減粗或者增強咧嗰啲嘅戲劇性，佢連到本來喺合州吊橋城個守將都掹埋過嚟守襄陽嗰個王堅啊嘛，咁仲有嘅天地會點會走去北京啊？呢個就書記嘅時候錄啊，書記嘅時候錄係咯，鹿鼎記啊，鹿鼎記北京有香堂啊，我哋研究嘅嗰個所謂古代嘅地下社會，佢有規矩噶嘛，即係話唔可以撈過界噶嘛，天地會係南方有嘅啫嘛，嗰啲乜嘢教就係長江以北先有啫嘛，咁你北京係絕對唔可能有天地會噶，咁冇辦法嘅，一撈過界，咁佢又可以話我唔係寫歷史，我寫小說啫，小說係用佢虛構噶嘛。但係佢標榜咧，金庸同梁羽生唔同咧，佢係充分利用歷史嘅知識，咁我哋要好多謝佢，如果唔係佢寫，我諗好多人咧去怪黃大仙。都唔知係個全真教啊，係冇錯啊，黃重陽啊，嗰啲全部真噶嘛，因為北京白雲觀睇下喺晒裏邊噶嘛，咁仲有你唔知道個洪門即係天地會啊嘛，咁亦唔知道有個嘅明教摩尼教啊嘛，明朝就同明教有關㗎啦。但係你又知道全真教咧，佢喺射雕英雄傳就抹黑咗尹子平喎，改咗名啦，而家改翻名啦，改翻啦，唔敢啦，因為俾人告嘅，隨時，喂我哋正牌教主嘅喎，你話佢做啲咁嘅奸淫之事點得？奸污能路小龍女嘅啫，咁樣甄志炳啊，而家叫，即係要字字背，字就唔錯得嘅，因為李志常揾啲人嗰輩嘅，所以叫姓甄，係作個名出嚟，作個名出嚟。咁但係咧，佢後邊啲故事都要跟翻，如果唔係咧，你嗰小龍女嘅悲劇咧就出唔到嚟。係啊。咁但係呢啲嘢小說同歷史之間係咪一定要小說跟足歷史咧？因為係可以有啲想象嘅空間，有啲唔好坐得太離譜得啦。歷史冇講啲咧，你寫乜都得。係，但係歷史有講嗰啲啊，你唔可以話啦。乾隆皇咧就係最後俾阿陳家洛殺咗咁。咁有啲過咗去啦。係啊，咧通常咧我哋諗橋嘅方法咧就係話裏邊有個小人物，歷史裏邊嘅小人物，你可以呢個小人物冇記載嘅，咁啊任你作，你作到天花龍鳳咧冇人理你，即係等於郭靖有真有其人，一樣有守襄陽嘅喎，係嘛？唔係冇歧視，都係冇嘅，完全冇嘅。只不過咧，如果你夾硬嚟咧，就話喺成吉思汗手下有個人叫做幹陳冷顏。咁幹陳同郭靖係咪咩啲？我懷疑金庸唔係真係知嘅。不過我睇啲即係元朝啲筆記小說咧，有一個巧合，純粹巧合。嗱，我哋《倚天屠龍記》裏邊嗰個汝陽王就係察罕鐵木兒，嗰啲叫李察罕啦。阿胡金铨拍嗰出《迎風光》。迎風國嘅風波，揾阿田豐做阿李察罕噶嘛，咁阿徐豐做佢個女啊，不過當然唔係趙明啦。歷史記載後來李察罕鐵木兒係俾邊個殺死咧？有個人叫田豐，係啊，咁巧合嘅，就係個一樣名，同名同姓。但我諗金铨可能都唔知嘅。佢咁巧咁，當時今日阿田豐好型噶嘛，咁呢啲咧純粹巧合咯。龍女花呢都有噶，不過我曾經即係有一次咧，好多年前咧就見過金庸，訪問金庸，因為咧去到咁啊請教佢，咁啊送我本書仔俾佢，咁佢話你搞宋史個可，咁佢問咗我句，佢話你識唔識得蔣復聰啊？我話識，我哋宋史嘅前輩，故宮博物院院長，佢就話他是我的表兄。係表哥嚟嘅，表哥。咁我明解啦。阿金庸咧啲宋史唔識嗰啲嘢咧，就問佢表哥嘅。不過後來表哥細有後門噶。
大宋史嘅名家嚟噶，所以佢《天龍八部》啊，寫好多宋朝。你哋講《天龍八部》就係聽眾反映咧，話我哋話小說裏邊冇濫殺無功，佢就舉咗你《天龍八部》嗰個蕭峰。即係喬峰喺個聚義賢莊度大屠殺，但係好奇怪，好似蕭峰呢個人咧，同郭靖啊，同楊過啊，同呢個係同楊過啊，係咪唔同喎？同張無忌啊，全部嘅形象唔同喎。呢個蕭峰呢個人咧，即係話佢係咪點？金庸冇絕對冇寫到佢嗰個武功嘅出處係點樣嘅？話佢好高好犀利，但係啲武功點學成嘅咧？冇乜點教。佢識降龍十八掌啊！佢識降龍十八掌係咁多啦，同丐幫有關。咁佢即係佢係丐幫幫主喎。係佢做過丐幫幫主，丐幫幫教過佢咯。咁佢即係話佢個年代佢係北宋噶嘛，哲宗嗰陣時噶嘛，佢係早過洪七公噶，即係洪七公啲降龍十八掌都係丐幫傳落嚟噶。係當然係冇錯，係啊。咁但係呢個蕭峰後來即係發覺，我懷疑啊，佢點解同其他郭靖啊、楊過、張無忌唔同咧？因為後尾追查到佢發覺自己有薛丹嘅血統，開 DNA 嘅問題。呢個薛丹係咪佢其實暗示一種有薛丹血統嘅人呢個親心特別重咧？話佢亂殺人嘅時候，連佢個亨利都俾佢整傷遭殃喎。阿朱係震傷咗，唔傷嘅，不過可能就咁，佢係丐幫正牌個幫主。佢真係好有領袖嘅才華，因為講到佢個師傅最初唔信佢，個立咗好多功，考驗咗一次先至將個位傳俾佢。佢係真係即係大丈夫，係有英雄氣概。佢唔似阿張無忌俾人推上去做教主，阿黃蓉嗰啲唔覺意做咗丐幫幫主。不過佢係一種佢真係 leader 嚟，個領袖嚟嘅。咁當然咧，佢本身是單人，佢有一種好豪邁啊。忽然間可能係阿次君可能知道啦，佢係即係上咗身之後咧，佢就狂叫啊，好似狼咁好嗷叫啊，即係你可能同佢本身薛丹人有關，係啊，就係有關佢係同因為佢本身佢唔係漢人啊嘛，你金庸筆下啲主角咪多咗漢人啦，就仲係呢個蕭峰就係有薛丹血統。咁當然你話阿慕容復啊唔係主角嘅，咁阿段譽就係代理人啦，咁又係佢又唔係話漢人嚟嘅嗰幾個，有啲異國風情喺度，咁當然咧好多咧奇形怪狀嘅嘢咧，就最好一去咗嗰個叫做異邦，咁異邦咧就古靈精怪都有，你乜都寫得，乜都寫得，佢啲武功古靈精怪，譬如白駝山。呢個歐陽鋒，咁啊蛤蟆功你點樣嚟咧？咁啊點中原點搞點破佢咧？金庸都話咧，咁個五絕裏邊咧，以呢歐陽鋒係早打喎。因為後來佢歪打正着，練搞真經。係啊，佢雖然傻咗，後來傻咗就話黐咗線啫嘛。犀利喎，係好犀利嘅。你其他嘅人未必夠佢打喎，嗰五絕，你咪以為黃藥師啊，洪七公夠佢打喎。兩個打過打唔贏嘅，打唔贏嘅喎，後尾佢自己同自己打，傻咗嘛。有個人你打唔過嘅，嗰人喺你後邊，佢一望就見到自己嘅影啊嘛，咁咪同自己嘅影打咯。傻咗嘛，傻咗都好打嘅，傻咗都打，好打喎。所以我話咧，呢個就係咧聰明之處咧，將個武俠去咗異國風情。咁即係去咗波斯嗱，譬如波斯嗰陣時個溝通都有波斯人嚟咧，係嘛？呢個婆婆係啊。你唔好理佢個女人啲王啊嘛，紫金龍王點咁低粒？聖火令嗰啲武功啊嘛，怪異武功啊嘛，乾坤大挪移啊嘛。你冇唔使解釋，即係你講漢人嘅武功咧，大家有個淵源，有個正話你話有個頭，有個頭揾得出，咁咧你就要解翻出嚟。而家去咗邊啦？咁你又啞晒。異國方程係佢有個想像力係好嘢嘅，應該冇得否認。即係金庸咁受歡迎，劉宇生差啲嘅。即係第一佢嗰個戲嗰個，哇，好空間好遼闊啊，東南西北啊，好有想像力啊。佢又講到似層層，你真係以為係歷史喎。
我曾經有啲學生，佢真係有以為有張無忌嘅，係咩？真係有明教教主。佢有啲嘢咧似是而非。你譬如佢講《九陰真經》啊，歷史上真係有呢本書喎。係啊，係嘛？係啊。咁佢就將佢嗰本就係同道教有關嘅書，同道教家，佢將佢變咗做武俠秘笈。係啊，冇錯。咁你皇上都有真有其人啦，係啊，佢真係皇帝揾佢編道狀喎。係啊。咁你後係咪佢睇完道狀之後領悟咗道狀裏邊嘅機要化成武功咧？咁呢個你諗你呢個佢冇講實。係佢小說裏邊就係咁講。佢小說佢有個想像空間，所以佢話呢個梅超風係偷咗個《九陰真經》，偷咗《九陰真經》嘅下卷，佢又冇睇上卷，上卷你就講正宗打坐練氣啊，講道德嘅，你唔講啲嘢咪變咗淨係下卷，咪現咗呢個九陰百不罩咯。係啦，係嘛，即係邪功啦，邪功啦，點解會邪咧？就偷咗下卷就冇睇上卷，冇睇上卷，咁啊上卷仲個呢個背得翻出嚟嘅，揾翻黃藥師個老婆。呢個馮衡係可以成篇嘢背翻出嚟，咁啊世界上呢啲又冇嘅，點可能睇一次就識背咧？過目不忘，有咩冇啊？你有個人就可以真係可以背喎，呢個有嗰個係建光七子嗰個王粲啊，王粲嘅記憶力就咁犀利噶，睇完之後即可以直接背嘅，一次一籌嘅啫，係啊。咁另外佢就話張松篇地圖，佢話。即刻將《孫子兵法》讀出嚟，嚇到曹操。佢話你抄嘅啫。哦，張松嗰個係張松。佢咁呢個咧就醜生啊，即係個醜就真係醜怪嘅醜。醜係啊。呢個咧《三國演義》寫到呢個張松咧就奇醜無比。係啊。如果睇佢唔起咁鬼核突嘅人。楊修話佢唔係，佢過不忘。係啊。佢俾佢打完一次。就即刻背翻晒出嚟，你睇新書即刻背翻出嚟，然後話呢本書我哋蜀中小讀過啦，你嚟抄嘅啫嘛。係曹操真係抄㗎嘛。好啊，咁啊聽首歌先，《大內群英》啊，呢個亞洲電視嗰陣時咧，呢個自己作嘅喎。葉振棠冇錯。好啦，咁啊仲有4個字啦，三個人。係。我哋再同何教授咧請教下啦。要可以講少少啊，趁何教授喺度講，喺武俠小說裏邊咧，嗰啲歷史同假人，呢啲真人假真假裏邊咧，有啲分析啊。你譬如話佢書劍恩仇錄，咁啊陳家洛係咪真有其人咧？但係陳家洛又同香香公主有啲喎，咁樣香香公主歷史有記載喎。香妃咧？嗰個咧就真係香公主係真有其人。係咯，就我哋知香公主真有其人啊嘛。不過唔係叫香公主。咁你變咗好啲讀者你真係交晒頭啦，究竟係講真定講假咧咁樣？咁呢係乾隆皇嘅香妃喎。係不過應該叫做係咪叫常妃咧？即係佢係的而且確啦，係回報個女嚟嘅。係咁郎世寧畫咗佢嘅，都有幅相嘅。相嘅呢個意大利畫家係啊，宮廷畫家。咁陳家洛間冇啦，因為嗰本書我諗金庸係早期寫第一本啊。第一本係喺周亞夢連載，我哋嗰時睇報紙又睇嘅又係咁呢個即係金庸好難改噶啦。佢因為50年代嗰陣時咧，中國國內研究洪門嘅歷史咧都未出嚟，係70、80年代先出晒啲檔案資料。金庸嘅佢未搞清楚，佢紅花會其實即係洪門啫嘛。係咁但係唔會走到去西域噶。咁又走到去，當然咧同金庸有關咧，佢本身係浙江海寧人。咁所以張福聰嗰啲徐志摩全部係浙江海寧人。咁佢未開始講到嗰個去錢塘觀潮嗰幕咯。佢嗰個係佢海寧，你去佢自己老家嚟嘅，老家嚟嘅。咁佢好熟悉，咪寫佢自己老家啲嘢咯。咁黃塔嗰啲冚唪唥佢自己鄉下周圍嘅地方。咁嗰個傳說嘅，而家已經即係學術界對於究竟陳家洛係咪乾隆個細佬，係咪雍正自己幾個仔唔要立咗成個佬仔當自己嘅仔咧？咁冇可能，雍正幾個仔啦？你睇雍正王朝都咩30哥40哥一大堆，佢使唔使要揾個漢人嘅，即係揾個女換咗個仔咁？唔需要。調啦。但係有啲嘢何教授係咪民間就送到十足？即係當歷史類。你譬如話講起雍正咧。
你諗起就民間個個都講話當呂四娘嘅真有其人，武俠小說裏邊成日都寫呂四娘。咁呢啲係歷史上並冇其人嘅，你有呂留良啫嘛，冇呂四娘。呂留良呢一個佢老豆定阿爺嘅啫嘛。咁唔同喎，呢個文人嚟啊，其實佢唔好彩，即係有個傻瓜叫曾靜，真有其人喎，呢個真靜。後來做咪大內葵英咪啦，姜大衛做咯。打得其實佢唔係打得㗎嘛。打得。喺雍正王朝就講出一個，其實咧就係落第舉子。咁佢睇埋呂留良啲書，咁然後咧就話即係我哋要反清復明，加上咧佢受乜影響咧？因為阿八阿哥九阿哥嗰啲即係俾個雍正殺咗，咁佢啲家人啊俾人充軍，咁你睇雍正王朝有嘅話，阿老八啦臨走之前啊係咁派錢俾啲馬仔，咁佢啲手下梗感恩戴德啦，忠於自己嘅八王爺啦，咁呢班嘢充軍到好遠啊嘛，雲南貴州。佢哋周圍講咯，周圍唱阿雍正咯，就話雍正咧，其實咧就話准碗參湯，於是咧就毒死咗康熙，或者係弑父咯，又話咧就係推個太后啦，冚頭人死埋，即係話弑父弑母，殺兄屠弟淫嫂，哇，即係有咁齊晒。關鍵就係呢班周圍去唱，佢都咁死梗，咪唱你咯，唱得咁緊要嘅地方官。最聰明就唔好報上去啦，報上去點知雍正諗乜嘢噶？有冇搞錯咁唱我？點知呢啲民間謠言咧就越唱越多，唱到好勁嗰陣時咧，呢個曾靜就聽到啦，唱通全國，唯一係雍正自己唔知啫，冇人話俾佢聽噶。你話俾皇帝自找麻煩，咪大家當唔知咯，謠言啫嘛，講嚟做乜啫？個曾靜聽到，咁結果咧佢話：嘿，呢個狗皇帝，呢個衰皇帝。於是要反清復明，佢做一件好天真嘅事，佢睇得算我選多啊嘛。當時嗰個總督啊，岳鐘琪啊，雲貴總督，唔知係兩湖定雲貴總督。咁佢話佢姓岳，即係岳飛之後啦，岳飛打金兵呢班係金人之後，走去策反，派個徒弟張熙去策反。岳鐘琪有個人忽然無啦啦走嚟話叫我作反，我第一時間反應就話係咪皇帝嚟派嚟？試我先啊！咁結果啦，首先就敲打咁死口唔認，然後就結拜兄弟乜乜，早盡辦法，終於氹出嚟。原來係個傻佬叫曾靜，讀得嗰啲書多，咁佢加補上去啦，補上去。雍正好奇怪判決，佢讀過呂留良個書，呂留良死咗，於是咧就挫骨揚灰，呂留良個仔都殺，即係將呂家好慘，即係主反唔殺，係。曾靜唔殺，就殺咗呂留良，殺呂留全家，佢幾冤噶。阿雍正出怪招，佢作一本書，呢本書係《大國迷錄》啊嘛，係啦，《大國迷錄》佢仲要呢個傻佬曾靜咧，拿住本書咧就通街全國走遍，去晒學校裏邊咧宣讀，就話我錯，我唔應該，我冤屈皇帝。不過到阿乾隆即位之後咧，第一件事係殺咗條友，甩咗先，然後燒晒啲《大國迷錄》。係，不過咧天養間留翻幾本，於是咧而家就通街都買到啦。係啊，冇錯啦。係啊，佢係嗰時係想通過呢本書做洗腦啊！呢個雍正，佢覺得呢個思想錯誤啊！嗰件案反而小事啊！係啊，搞錯思想又唔得啦，所以佢就親自執筆啊！係啊，結果就越描越黑，大話越講越多。最初啲人咧就話，嗰啲好信嘅咩謠言啫嘛？點知你自己話講咗好多嘢，同佢夾埋嘅，佢無啦啦鬧阿三阿哥，佢話我老豆話俾我聽啊，三阿哥又衰又剩啊，懶又蠢啊，咁講一大堆嘢。人家問翻轉頭，哥你大佬嘅，你點知大佬咁多嘢嘅？唔通老頭話俾你聽大佬衰埋嗰啲嘢自己？即係佢個人係雍正已經成為一種習慣，係講大話講慣。係啊，咁佢有鋪引啊批奏章嘅。係啊，佢鬧到啊連根瑤飛起咧，佢就中意佢過癮好勤力嘅。你寫1000字，佢批翻1000字嘅。係啊，所以佢唔好唔揾啲有朱筆做添啊。係啊，真係啲晚晚就揸住個蠟燭。係咁寫啊！唔瞓覺就喺度，你揸住嗰啲奏章好細節嘅啫嘛。同你喺隔籬全部揾啲紅筆朱砂寫翻晒。後來啲皇帝會咁傻啊？冇人咁做噶啦，咪知道了咯。知道你要搞掂好多字啊！交部啊，交部處咁啊，嗰啲落法
delegation 啊嘛 ，delegation 你識點做佢唔係 delegation，佢自己親身睇，係，仲要叫嗰啲官咧。有乜嘢醫喐咧，就唔該你整密貼嚟。係啦，咁咧攞命啊！大佬個個都驚住自己冇噶嘛，哇隔離嗰個有我。可能佢中意睇密函嘅，係咯，中意睇人打報告噶嘛。係啊，中意聽小報告。咁啊死啦！咁啊所以咧，而家講呢個血的子咧，呂留良啊嗰集咧，白太官啊呢集咧，小説係咪小説嚟嘅？出嚟嘅。不過金鳳池真係奇人，金鳳池有奇人，有奇人。其實係雍正咧。係派啲馬即係周圍咧去網羅嗰啲即係南國奇俠，即係隨時幫助嘅。咁另外大陸嗰出雍正王朝咧，有個好過癮嘅人叫做烏師爺啊嘛。烏師爺有奇人，有奇人。烏師爺真係奇人。點解知道咧？因為喺啲密接裏邊咧，就其中咧阿雍正咧就係覆阿田文鏡。佢問佢。烏師爺最近點啊？咁啊，梗係又得，無啦啦問個師爺咩？不過編劇嗰個好嘢啦，就捉到出嚟啦，捉出嚟啦，嗰個係就揾咗一個角色出嚟啦。其他嗰啲喊難都係作出嚟嘅。即係小説與歷史之間，咪呢個好好論文嘅。係啊，何教授啊，好嘢嘅。小説與歷史之間係嘛？好多人，因為小説好睇嘛。咁《三國演義》好睇過《三國志》好多啦，好多啦。咁你作出嗰個秘密武器，係啊，叫做血的子，係啊。咁呢個充滿幻想啊嘛，飛埋去點樣飛要佢成個笠到個頭，笠頭跟住成個頭攞翻轉頭，係好恐怖噶嘛，好恐怖噶嘛。講武器咧都係一樣嘅啫，即係裏邊以前咧中國武器都好多古靈精怪嘢，但係咧就武俠小説咧裏邊更加多咗。啲奇形怪狀嘢，譬如關公嗰把刀咧，我青龍偃月刀，宋朝嘅啫，宋朝啫，嗰幾把真係慘，丈八蛇矛，光天化經，青龍偃月刀，全部宋朝喺武經總要有埋，驚咁啊！然後咧將佢移植咗上去，係啦，三國。咁重啊，耍唔起嘅喎，仲要騎馬添，馬點會攞啲武器打啊？係喎，咁啊自己咧揸住咧都唔知點舞啊，即係馬都俾你壓死啦。係啊，咁鬼重，一失平衡打到落地下點解？點算？但係要佩服嗰啲作家，你譬如話嗰啲武俠小説裏邊咧講嗰啲打搏鬥嗰啲招式咧，嗰啲作者下巴都唔識武功嘅喎，你金庸邊度識武功啫？佢作到咁多招式出嚟，《水滸傳》個應該識。水滸傳佢，但水滸傳係咪施耐庵寫都成問題啊？嗰個係冇記載嘅。但係咪施耐庵咩人都冇人知？冇資料可查。水滸傳係揾唔到作者嘅。而家啲人拗晒個頭，要揾下類似咩放喺敬聖詩嘅，都估下係咪施耐庵？甚至有嗰個呢啲係筆名啫嘛。你話總之總聖詩就拉起拉將佢拉埋一齊。而家慘啊！四大小説確實作者冇係曹雪芹嘅啫。係啊，冇啊，只揾到個羅貫中出嚟。羅貫中出嚟算好嘢，揾到幾條資料，即係大概知羅貫中啲多原本名多嘅人。就話呢個都係輯嘅啫。就曹雪芹咧就呢個要讚呢個胡適嘅功勞啦。胡適確定咗出嚟嘅。真有奇人，真有奇人。咁高鶚有冇奇人咧？高鶚有呢個人，高鶚都有。不過咧就紅學家就認為，但高鶚從呢個係和珅有冇問題啊？咁啊可能有喎。漢人嚟嘅，佢係乾隆時期，佢係進士啊嘛，入咗去，後尾晚期先做啦嘛。不過大家嘅焦點咧就話，高鶚有乜可能咁短時間寫咗40回？曹雪芹寫成世80回。不過咧其實係。個書生吹水賣廣告，可能阿高鶚攞到曹雪芹最後嗰未定嗰幾十回，佢喺 Eddie 加寫，本來係即係都改咗啲嘢噶啦，改啲嘢，基本上咧都曹雪芹啲嘢嚟嘅。有人咁講，但係又未定案，未定案嘅。高鶚冇咁嘅功力嘅，高鶚可能係執下啲文字啊，有啲嘢避諱啊、隱諱改佢咁嘅啫。譬如以前個版本咧，我哋知道啦。有一回秦可卿吟喪天香樓啊嘛，係啊，而家改做咩秦可卿死封龍禁衛啊嘛，係 turn down 咗咪吟喪天香樓咩吟喪？但係嗰回咧講到秦可卿咧就冇咁細緻嘅喎，係啊，
究竟裏邊點樣咧？就大家都係估嘅啫，都係估住。咁嗰個就絕對《紅樓夢》就唔係屬於武俠小說嘅範疇啦，絕對係離開咗啦，一啲武俠嘅嘢都冇。咁你《水滸三國演義》都可以歸類。唔係咁，你如果咁講咧，《鹿鼎記》算唔算係武俠小說咧？你寫《笑傲神功》你講噶，我就覺得佢韋小寶唔識武功喎。三腳貓功夫，識輕功，三腳貓功夫，樣樣嘢都係咧轉打佢咧，佢就扭兩步避開咗你，或者咧就揸住啲灰粉咧就準備食灰粉，有乜要兜頭兜面正你，把刀仔係藏咗喺度，有乜依喐就篤你，係啊，陰濕嘢。咁嗰啲係唔係武功嚟嘅？係啊，唔係好似寫到張無忌、郭靖嗰啲咁樣嘅大俠功。咁仲有咧？你話武俠正話講武就呢個主角就真係冇啦。即係依個韋小寶啊！你講嗰度啊，有邊隻俠嘅情況？係啦，就講俠咧，至多咧就有一句說話咧，佢話大是大非咧就不能夠錯嘅。除咗呢句之外咧。其他用啲詭計啊，古靈精怪啊，講義氣啊，佢同天地會講義氣啊嘛，皇帝又講義氣有少少啦，譬如佢話唔能夠爭功，要分工咁樣，呢啲少少咧都係有啲合意嘅。但係佢要夠阿茅十八咁咪講義氣咯。有啲但呢啲咧冚唪唥係市井嘅義氣。係啊，即係《鹿鼎記》係咪屬於武俠小說咧？係嗱，呢個就係一個疑問啦。係啊，係嘛？嚴格嚟講，我覺得咧就係一個坊間小說，一個通俗小說。佢都用翻咧好多嘅各派嘅武功嘅。佢有，不過咧佢最後最殺食咧，你幾好打啦，有槍一棒。係啊，就唔夠啦。唔夠啦，出槍你冇辦法。火槍就贏晒啦。贏晒噶啦。不過即呢個真係亦係咧呢個武俠小說咧。即係後來，即係去到有火槍，即係熱武器時代咧，呢啲冷武器咧都死噶啦。點解咧？因為你點打一個把槍？唔止槍啊，炮添啊。係咯，點解？你神龍教俾人開炮打到散咗啦。係啊，你幾叻去輕功，你都唔夠炮彈快。係啊，即係嗰時義和團想對付西方嗰啲槍炮一樣啫嘛。係咯，冇得打㗎。集元里事件就淨擺晒史統陣添，都唔得。我哋講到清代最後一個大刀王啦，佢點死咧？喺義和團嗰陣時，佢俾洋槍打死嘅。係啊，係冇辦法，佢救啲人，但係即係你知都係唔夠打嘅。但係你知道咧，義和團厄西頭咧就話佢有符 fit 咧，可以避開啲槍炮啊。好多年前喺中大聽一班神打師傅講，佢打得好妙。佢話我哋個槍咧係矛槍，矛槍唔係火槍。即係矛槍，我哋就刀槍不入。所謂刀槍不入個槍，都冇可能嘅。係啊，都冇可能。佢表俾我睇，咁佢可能啲腹肌啊，練到啲氣功啊，佢即係頂嘅。不過你唔好貪低攞把手去戒，嗰一戒就穿噶啦，篤喺度頂住。咁佢仲答得好妙，佢話我哋師傅發明呢套功夫嗰陣時咧，係未發明鬼槍嘅。係咩？咁咪任噏咯，即係任噏嘅啫嘛。喺中大做一個示範啊！呢個嗰陣時咧，我哋宿生會咧就衰咁樣咧，就即係喺旺角咧就請一批佢嘅神功師傅，我唔係神打叫神功。咁啊，請佢哋講。咁佢哋有啲嘢咧，我都有聽佢講嘢。佢一上身，嗰班人咧就會講啲好奇怪嘅語言。而且咧就真係咧係插啊劈啊。咁我個 roommate 咧好細心觀察，佢哋嗰班人咧都有腹肌嘅。佢哋咧可能識啲氣功嘅，頂住嘅。硬氣功嚟嗰啲，硬氣功嚟嘅。咁但係咧，你係千祈就冇得把戒刀戒佢一戒，你就出事。咁啊，佢哋又可以攞磚頭卜頭啊，即係嗰啲嘢。咁我哋睇嗰時嘅大笪地表演都有啲硬。有硬氣功。喺印度咧好多咧呢啲咁嘅街頭表演咧，都係揾啲鐵咧穿個胸肌啊，穿個口啊，甚至穿個鼻啊咁樣。佢真係咁做啦，針吉自己冇事喎。
咁呢啲係咪係要練出嚟？可能啲肌肉已經死咗啊，硬晒啊，或者冇咗嗰種或者減少咗嗰種痛楚。你都唔使咁好啦，都未有鴉片戰爭。咁有一輪京師嗰個天理教，天理教佢攻入大內。咁嗰時二阿哥後來道光皇帝就福至心靈，老豆去咗熱河，佢咪帶支皇宮個火槍隊嘭咪掃低成班人咯。咁佢自己拿個鬼槍嘭低幾個，老豆翻嚟話：哇，咁都得！哇，我仔神勇，火槍打敗呢班人，於是立封至親王，有智有勇，咁啊即刻落個詔密詔啦，咁啊梗係佢做太子啦，咁。所謂係人都知係一定係呢個繼承，所以一定冇走雞嘅，就唔使爭啦，唔使爭，就係靠把神槍火槍上位做功啊！但係清朝咁多13朝皇帝，最渣嗰個皇帝就係道光係嘛？咁啊，下邊越嚟越渣應該講，後邊都渣嘅。咸豐啊渣過道光係嘛？搞到30歲搞彎自己，佢太好色啦！咸豐有人話其實啦，有人寫本書，即係一個可憐嘅皇帝。佢上位之後20歲上位，好似18上噶啦，係嘛？18歲20，因為佢死31。佢慘嘅一登位就太平天國就嚟啦。清朝慘嘅做皇帝，因為咧國家大事，軍機大臣都收到800里加快，就不能過夜，即時稟報。因為太平天國神經嘅係打完個城，搶完又走，搶又走，即係你冇符，咁日日都收到800里加費，日日都要皇帝半夜3更起嚟要決定，咁佢咪揾到個慈禧嚟搞掂咯？咪嗰時未上位啊嘛，未上位係貴妃啦，嗰時都已經未上位。佢又未才人開始喺度上噶，佢所謂搞掂慈禧。慈禧17歲入宮，22歲已經做咗貴妃啦。係啊，5年時間啫。28、29歲就做咗太后妃。咸豐咧就身體唔好，做皇帝之後咧，原來咁多嘢做嘅，搞幾年跟住英法聯軍打埋留內憂外患，哇！直情天翻地覆，佢頂唔順咧就話我冇精神點辦？問啲御醫，有埋開啲藥俾我食。係死啦！一開藥就死啦。開提神藥，即係透支，跟住咧。我諗啦，都原諒佢嘅，佢咁煩躁，梗係搵阿慈禧義成都人搞掂佢啦。咁佢發泄啫嘛，咪越發泄越死咯。係啊，即死咯，一順走美人咁啦，雙連軍咁啦，咪死咯，真係都慘噶啦。係幾慘嘅。咁後邊跟住啲同治啊，同治光緒，光緒有兩個，光緒叫有啲叫做咬實牙根，咬實牙根都叫做有啲嘢做過一段時候，之後咧。就我睇咧，禁啦，冇啦。係啊，個國王啦，國家亡。佢1898年政變就俾人軟禁到死。我諗都係，而家都證明都係毒死噶啦。毒死，驗咗係毒死。毒死噶啦。毒死，中毒。但邊個落手咯？就未必係慈禧係嘛？或者自己派人都。自己派人。派人啊，派太監容乜易啊？係啊。要你死就容易啫，要你生啊難啫。你而家已經有話維蓮康有為都可能係俾慈禧毒死嘅，係咩？唔係，佢死好耐啦。慈禧佢1920幾年，佢其實就去咗青島食完一餐飯翻嚟，嗰個春和樓，跟住就食嗰個叉燒包啊，跟住就唔知即係海鮮中毒啊，海鮮中毒啊。咁啊呢個係後人都慢慢要研究啦，等下歷史家要慢慢研究下呢個。佢冇晒影響力嘅康維，即係唔需要毒死佢嘅，佢冇需要毒死佢嘅，佢係貪食，即係食錯嘢。食錯嘢中毒嘅啫。係好啦，咁啊，今晚多謝何博士。唔敢當。咁跟住落嚟咧就係呢個播首歌先。咁啊，紅顏白髮呢個咧電影啊，《白髮波女傳》啊，亦主題曲。梁生啊，呢度啊呢個係張國榮唱嘅，因為張國榮今年60永壽啊。咁監製特別要關照，要紀念。咁跟住落嚟咧講，聽晚咧就阿張燦輝嚟啊。咁教授咧講咧呢個悲劇有乜嘢？咁有文潔華教授同小弟劉天賜啦。咁之後咧新聞報道之後咧，基哥那些年那些事啊，繼續聽。咁聽隻歌先，大內群英唔係之後。嗰個叫紅顏白髮，拜拜，拜拜，多謝晒。